飽嘅時間終於嚟啦！多謝乘搭漢堡鐵路，今日就係漢堡鐵路嘅尾班車開出嘅日子啦。我哋將會介紹全系統最後一個站，就係青山灣站。我哋而家咧呢個就已經係 B 出口啦，海皇路出邊咧就係呢個嘅公園。咁咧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自己 FF 嘅，就係一個玻璃天幕啦，彎嘅。咁呢邊咧就係 A 出口去海皇路花園啦。其實呢個咧就係現實中嘅 A16 站。呢邊都係 B 出口啊，係。啊呢邊都係 B 出口嘅成個範圍，因為 B 作咁多窿出嚟做乜怪啊？因為人哋個圖真係咁樣咯，人哋個設計圖真係咁咯。OK， 咁之後對面咧就係 A 出口啦，就係公園啦，即係有條河啦。係啊，呢個就係河邊嚟噶啦，呢啲度已經係。咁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車站外觀啦。呢個車站外觀我起嘅，哇，好靚咧，係咪？跟足晒嗰個車站嗰個設計構想圖，去一格一格一格啦。呢啲點樣一格一格法咧？就係呢度啦。你望下呢度用一啲小心思。首先呢個咧係 Block of Iron 啦。上到嚟上面咧就係平時有嗰啲我保守估計佢上面應該會預留做住宅嘅，我覺得唔知點解，我有咁嘅直覺認為。咁所以佢呢度有啲好粗嘅柱啦，去做支撐咯，就係咁。咁呢個青山灣站就係個大堂層就喺地面啦，咁就有呢度有售票機啦，有屯門南啦，同埋泥涌啦，屯馬線單站啦。嗱，見到我哋呢個依家時間呢，有冇 PIDS 喺度？冇嘅。而家嘅時間呢，其實係已經係4:09啦，香港時間4:53啦。係，我哋就嚟見到頭班車。咁呢個呢，就有個售票機機房，機房。咁裏邊有4張凳啦，同埋其實係個機嘅背脊，就係咁。咁我哋而家呢，就入閘啦。呢塊牌係做乜嘢？點解要2個交叉呢？我哋而家入閘先啦。佢啲人樣咯，你可以理解。咁呢度有個升降機啦，非常好升降機。我都唔知點解佢用強化玻璃啊！呢個係。哇！呢個係強化玻璃定係乜鬼嘢嚟㗎？呢個係樓層鎖自動回層嚇，有啲咁嘅嘢嘅咩？有。隔離個鎖，佢只不過喺個掣度啫嘛。隔離有個鎖匙咁樣插入去回層，一直都有。吓？唔係，等陣先。我意思係個 command block 啊。個 command block 啊？假㗎？擺落去，撳一下望下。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呢個嘅穿堂層。咁咧我哋咧穿堂層咧就見到頭先嗰個 B 出口上嚟嗰個位啦。之後咧外邊咧就有個嗰個空中花園仔啦，都唔係空中嘅，佢係唔知點解會有個咁嘅半露天嘅空間咯。但係我唔係好理解佢起，我估其實佢呢個位應該係唔止咁淺嘅，應該係深啲，然後穿晒成個站咁。但係我睇設計圖就淨係見到呢個樣咯。咁同埋睇下貼唔貼到張設計圖上嚟咯，我覺得好大出入嘅，但係冇計啦，喺呢個位睇嘅設計圖呢度咁樣望落去，係啦就係咁。咁呢個頭先嗰個升降機嘅位置啦，咁呢一層咧係冇得搭 lift 嘅，係啦，你撳唔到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再上月台睇睇啦。咁呢個月台咧就係哇，呢個嘢有啲正，呢個通窿嘅，係啊冇冷氣噶呢個站，全部靠自然通風同埋自然採光嘅，係啦。咁我哋啊4:55啦已經，咁呢個站就係青山灣啦。1號月台咧就係屯馬線往屯門南，咁咧屯門南站咧就係我哋3個月前介紹過，咁呢邊咧就係泥涌啦。咁中間嗰啲站咧，我哋未起嗰啲咧就唔會再介紹噶啦，因為今日就係漢堡鐵路嘅最後一集啦。咁我哋做埋今集就收爐噶啦，所以就俾大家緬懷一下漢堡鐵路嘅時光，我決定遊覽一下呢個站，因為佢有草車軌。咁第時咧，漢堡鐵路嗰啲班次如果有機會翻生嘅話咧，就會整啲列車喺呢度開，然後就去屯門嗰度起載咯。呢邊都有草車軌，但係呢邊冇起個頂，咁啊俾大家緬懷一下佢個外觀。
嗱唔爭在啦，飛埋過去個屯門南嗰邊俾大家望下啦。我哋順便望下呢個太陽由呢個南面升起，唔好問點解係南面。要問南面就問下嗰個柯咩朗，即係有啲人一開波就調轉咗張地圖嚟起，喺度東面變咗南面，南面變咗西面，西面變咗北面，北面變咗東面。所以大家見到嘅太陽係由南面升起嘅。呢個就係我哋上次介紹過嘅屯門南站啦。其實佢冇分別嘅，不過我就覺得屯門南站靚過青山灣咯，因為我起噶嘛。唔知大家對於呢個頂有冇啲更加好嘅構思呢？因為我真係冇乜頭緒。我最近已經好攰啦，起站喺度，雖然啲站都唔係我起。你話漢堡係咪真係冇時間起？其實實質情況就係佢哋喺度揸佢哋嘅 OMSI， 我喺度剪我嘅片。Many months later。咁咦？喂，老陳，點解呢度有三格灰色嘅咁奇怪嘅？邊度啊？係咪彩蛋嚟㗎？三格灰色 TV 就有咯，咪彩蛋嚟㗎呢個？呢個？呢個啊？係啊，算吧，應該。好啦，呢個彩蛋。佢嘅墳墓應該係佢前墳墓咯。呢個係前墳墓。佢抄我咯，佢個背脊有個 B 字，個背脊都有 B 字咯。佢應該，我就話呢個應該係佢生前個墳墓咯。但係咧，我個 B 字咧，其實係個漢堡包嚟㗎咯。哎呀，我想講有人19啦，但係佢仲係寫15號啊，唔係15歲啊，傻仔。你笑咩啊你？好過班咯，之前個 skin 俾人揾到係上網 download 人哋個 skin 抄嚟用。咩啊？你有冇聽過人哋龍寶講嘅 B 超人啊？佢係 B 超人。係啊，呢個河盤都幾靚喎，有啲燈叮叮揼揼。但係呢個河有啲淺喎，三格高啫喎，呢個河得。三格夠咁犀利㗎啦！望下我哋嘅月亮而家係北面，呢個係北斗星，好似個飯團。好啦，就係咁啦。咁我哋最後一集漢堡鐵路咧就介紹完啦，未訂閱咧就訂閱我啦。訂閱咗應該都仲會有片睇嘅，如無意外。咁我哋有冇下一集啊？好難講喎，都唔知有冇下一集，都唔知有冇聽日添啊。就係咁啦。咁有緣嘅時候我哋再見啦。下次我應該好難肚餓，因為開始踏入夏天咧，個人唔係好想食嘢，就自然地冇咁容易肚餓，同埋冇咁難飽。唔知我講咩，我食咗藥就係咁。我哋下次肚餓嘅時間再見。多謝城大漢堡鐵路，拜拜。